咁咧去到第二個技巧咧會再貼地啲嘅，呢度咧我哋列出咗14個熱門議題同埋36個百搭論點。咁雖然話每一屆嘅 DSE 寫作題目都有少少唔同，但係通常咧都係圍繞住某啲議題嘅。咁喺呢個筆記入邊咧，我哋就列出咗14個考評局極常出嘅熱門議題，同埋呢啲議題比較百搭同常用嘅論點。咁其實65至66頁入邊咧係一個 overview 嚟嘅，即係我列出晒呢14個熱門議題啦，同埋個36個百搭論點。咁咧其實喺呢度我唔需要太多講嘅，因為大家同學都係可以自己去睇翻嗰啲論點，同埋我喺後邊咧每一個 topic 咧都會再深入咁去講。咁但係喺度教一教大家點樣睇呢啲論點啦。咁其實前面咧我哋都有講過 DSE Part B 嘅文咧會分說明文啦、expository writing 同埋議論文，咁即係 argumentative writing 啦。咁呢兩款文章咧，佢嘅 body paragraph 咧分別都有啲唔同嘅。議論文就簡單啲啦，係正反兩方，咁你就俾翻 arguments 啦，即係一啲論據啦，去支持翻我哋係正方或者反方。咁而 for expository essay 說明文咧，就唔會要我哋 take 一個立場嘅。咁所以通常咧，我哋都會係去分析一個現象佢出現嘅原因啦，佢嘅影響啦，或者去俾 solution 嘅。咁俾 solution 呢 part 咧，我哋會喺3.5嗰度再講，3.5 section 嗰度我哋會再講。咁所以呢一度呢啲論點咧，主要咧都係 focus 喺一件事嘅原因啦。咁你逢親見到某件事出現嘅原因、某現象出現嘅原因咧，咁都係屬於 expository essay 入邊嘅 reason 嘅。咁另外咧，我哋都會探討一啲論點啦。咁論點同 impact 咧，其實係共用嘅。點解咧？因為當我哋支持某個 stance 或者反對某個 stance 嘅時候咧，我哋必然會講到佢嘅正面或者反面嘅影響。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其實 arguments 論據同 impact 影響咧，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譬如我哋話科技發展可以帶嚟某啲正面影響，呢個可以係一個 argument 去支持某一個科技嘅發展啦。佢同時咧都可以去講某一個科技發展佢帶嚟嘅某啲影響等等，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同時係一個論據，亦都係一個 impact，咁所以其他嗰啲咧都係共用於 arguments 或者係 expository essay 入邊嘅 impact 嘅，咁呢個同學可以留意下。不過我喺後邊都會詳細去講嘅。咁頭先個葉係一個例子啦，剩翻呢幾個 topic 咧，我就唔逐個去講，你都見到有啲會寫明係原因啦。咁其他咧都係一個論據或者係一個 impact 嚟嘅。咁呢度亦都係啦，有一個呢個係原因啦，呢個都係某樣嘢出現嘅原因。咁 reputation 同 competitive edge 頭先有提過，就係近年好常見嘅一啲論點嚟嘅。咁去到最後3個啦，亦都係我哋會見到，我哋可以攞嚟解釋某啲現象嘅成因。咁餘下嘅咧就係 arguments 同埋 impact 啦。咁呢度好快咁樣同大家睇咗呢14個 hot topic 嘅 overview，咁呢度咧我就唔再多講啦，直接咧就進入3.2.1就係 technological advancement 科技發展呢一個議題。咁咧其實呢14個議題咧嘅排序咧係冇太特別嘅意思嘅，所以同學就唔需要覺得排第1就係最重要，排第14就係冇咁常見。咁我冇刻意咁樣去分嘅，咁所以咧同學就可以14個 hot topic 咧都去溫習就 OK 㗎啦。好，咁而家就去到第一個 hot topic， 就係 technological advancement 科技發展。咁因為而家係一個科技發達嘅年代，所以好多 DSE 嘅題目其實都係同科技發展 technological advancement 有關嘅。咁第一個最常出現嘅論點就係科技發展係某一個現象出現嘅原因。咁見到原因呢個字就知道第一個論點通常都係適用於說明文 expository essay 入邊去講成因 reasons 嘅部分。咁喺呢度咧，我就俾咗幾句開首句俾大家去參考，可以用嚟寫呢一個論點。咁若果大家真係遇到呢一啲嘅題目咧，係會用上呢一個論點嘅話，就可以直接用呢度其中一句搬字過紙就可以噶啦。咁譬如第一句就係講科技發展喺某一個現象中發揮咗好重要嘅作用，咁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句咧作為呢一個論點嘅開首句。咁其實往年已經有唔少嘅題目可以用到呢一個論點，譬如2017年同2015年嘅題目，一條咧係關於 needs 嘅成因啦，咁即係已經離開咗學校，但係又冇工作或者冇接受工作培訓嘅年輕人。另外一條咧就係講點解青少年會咁攰呢一樣嘢啦。咁呢兩條題目咧都係需要我哋去講成因嘅。咁我哋就可以講，因為科技發展嘅普及，
年輕人咧開始沉迷電子用品，所以咧就冇工作啦，或者日頭咧變到好攰，咁就導致到咧 needs 啦同埋 students exhaustion 呢兩個現象。另一個例子就係2013年一條關於亞洲明星興起嘅原因。咁呢一度我哋可以講，因為科技發展 rapid development of information technology， 令到唔同地方、唔同種族嘅人都好容易可以睇到其他人嘅流行文化，從而引致到亞洲明星嘅興起。咁第二同第三個論點咧，都係關於科技發展帶嚟嘅正面或者負面影響。咁正面影響咧，可以包括佢可以提高到流動性啦，同埋擴大到社會嘅知識資本。咁佢亦都可以幫助到人同人之間咧更加容易建立關係。咁講到負面影響，就當然係好多沉迷嘅問題啦，譬如係沉迷使用電子產品啊，或者濫用電子素材等等咧，都係好常見嘅負面影響嚟嘅。講到科技發展嘅時候，我哋好多時都會用古今對比作為論述。譬如我哋需要論述點解近嚟發生咗某啲現象，就可以講之前未有科技嘅時候，大概係點樣。譬如我哋係會面對面交流，但係而家科技發達咗啦，好多時咧我哋都會用網上嘅軟件去同人做溝通等等。喺 Section 4講 elaboration 嘅時候，你就會知道點樣用古今對比呢一個技巧。咁下邊咧都列出咗考試有機會出現嘅 subtopic 啦，譬如 AI、e-commerce、social media 等等。如果你本身唔識，或者平時都唔係好諗到論點嘅話咧，都鼓勵大家去睇一睇呢啲議題。咁你哋可以喺 by topic 嗰兩本素材嗰度咧揾到關於呢啲 topic 嘅相關字眼㗎啦。咁而家我哋即刻睇一睇一個 technological advancement 嘅開篇例子。2020年嘅 DSE 其中一條題目咧係需要同學寫出傳統文具店沒落嘅原因。咁呢一啲咧就好明顯同科技發展有關啦，因為科技發展嘅出現咧，大家都偏向用電子裝置去取代傳統文具，令到傳統文具店嘅老闆咧冇辦法經營落去，咁就會出現可能會 replace 咗啲 stationery 啦，從而 decrease salary 同埋 income of 文具店嘅老闆，最後咧就導致到個現象啦 ，number of stationery shops has fallen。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elaboration flow 啦。呢一度咧有一段關於 technology 嘅 example paragraph。喺度咧，大家可以 pause 嗰段片，睇一次個段落先，再聽我講之後點樣去論述 technology 呢個論點。首先 topic sentence 咧就用咗頭先我同大家講嘅嗰啲罐頭句啦，譬如 of all the reasons why this kind of trend is happening, none are as significant as the factor of advancement in technology。咁就直接點出咗 advancement in technology 咧就係個原因啦。咁然後就做咗個古今對比啦，就比較翻以前咧工作都係依賴傳統文具去做嘅。咁但係而家咧科技發展急速，咁就寫翻其實好多唔同嘅工種啊或者學習咧都可以用 smartphone、desktop 等等去代替。咁最後咧佢都配合咗例子去講學校而家咧係點樣用 e-learning 啦，公司咧亦都多咗用 Microsoft Office for documentation 等等。咁用呢啲例子去輔助翻前面講過嘅論點，咁樣咧就用科技發展完成咗一個段落。呢一度咧就係好詳細咁俾大家睇，究竟 technological advancement 呢一個 hot topic 點樣可以應用喺唔同年份嘅 DSE past paper， 同埋咧點樣可以幫到你嘅論點啦。咁第二個 hot topic 咧就係 health 健康。咁健康咧係另外一個極常用嘅開 point 方向嚟嘅，喺好多唔同嘅議題咧都會有機會牽涉到唔同持份者嘅健康議題。咁呢度咧，我哋會 cover 心理同生理健康 （mental and physical health）。咁同學咧都可以緊記有呢兩個方向。咁第一個論點就係講某一個提議係對某一個持份者嘅生理或者心理健康有益。咁呢一個咧係適用於當我哋係 support 即係支持嗰個建議嘅時候用嘅一個論點嚟嘅。咁好似之前一樣，可以參考翻呢一啲句子作為段落嘅開首句。咁呢度有兩個例子嘅。第一，2018年 class position policy。咁就需要同學去講我哋是否需要廢除學校班級排名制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argumentative essay 嚟嘅。咁如果我哋嘅立場係我哋支持廢除呢一個 class position policy 咧，我哋就可以話廢除咗呢一個 policy 咧，可以令到同學有少一啲嘅比較啦，亦都可以享受一個冇咁大壓力嘅學習環境，從而咧去舒緩佢哋嘅 mental stress。咁呢一個咧就係心理健康嘅一個論點啦。咁第二都係心理健康嚟嘅。2015年政府應唔應該將海濱空置土地用作住宅或者商業用途，定係留翻嚟做公共空間？咁如果我哋係支持公共空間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寫公共空間可以令到市民有多一啲地方去可能舒緩佢嘅壓力啦，俾佢哋可以 improve 佢哋嘅 mental health。咁呢個咧就係其中兩個例子啦。
咁第二個論點就係調轉啦。當我哋想反對嗰個提議嘅時候咧，就可以話嗰個提議係對某啲持份者嘅生理或者心理健康有害。咁用咩例子咧？2013年員工超時工作嘅負面影響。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expository essay。咁我哋係講緊 impact 嘅。咁所以你就可以話 leaving office late 係對 employee 嘅生理同心理健康咧都有影響喎。點樣影響咧？生理方面佢會少咗時間休息啦，心理方面就係少咗時間同屋企人或者朋友相處，又或者係會影響到佢哋嘅社交活動等等。咁第2014年嘅 School Locker Policy 就係講學校只係將儲物櫃分配俾校隊同學使用，呢一個做法係唔係合宜？咁呢一個咧係 argumentative essay 嚟嘅。咁如果我哋想話佢唔合宜嘅話咧，即係 negative 啦，我哋就可以話佢會 create 咗 health problems to 一啲冇得用 school locker 嘅同學，譬如佢會可能佢嘅脊椎會孭得太多嘅重嘢會有影響啦，亦都會影響佢骨骼嘅成長。咁就可以從 physical health 方面咧去論證呢一個提議咧係唔應該被支持嘅。咁第三個論點咧就係關於健康意識啦。咁就係我哋話市民嘅健康意識提高，或者某一啲持份者嘅健康意識提高咧，係某一個現象出現嘅原因。咁譬如喺2018年講近年休閒運動服裝興起嘅原因。咁呢個咧係 expository essay 說明文入邊嘅 reason 啦。咁我哋就可以話啦，消費者對 healthy lifestyle 嘅意識提高咧，就會令到多咗人咧去買呢一啲嘅運動休閒嘅衣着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第四個論點咧都係同健康意識有關嘅，咁就係講某一個提議可以提高市民或者某啲持份者嘅健康意識。咁呢一個咧係適用於 argumentative 上邊正面嘅立場啦，或者係正面嘅影響都啱嘅，因為佢講緊可以提高健康意識一定係好嘢啦。咁譬如2020年Food warning labels， 我哋係唔係應該要求製造商喺高油鹽糖嘅產品包裝上面貼上警告標籤咧？咁如果我哋係支持呢一個方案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話呢啲 warning labels 可以俾消費者知道某啲食物材料嘅負面影響啦，從而令到佢哋更加 aware of healthy eating， 令到咧希望可以改變佢哋嘅飲食習慣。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可以作為一個論點去支持 food warning labels 呢一個措施嘅實行嘅。咁喺呢一個部分咧，我哋俾咗好多 useful phrases 大家可以去用嘅。咁譬如我哋之前講過有健康意識同埋同學校措施有關嘅 health 啦，咁同學喺呢度咧都可以參考下，我哋應該用啲咩 verb 或者用啲咩形容詞去形容健康意識或者 health and schooling 呢一類嘅 topic。咁喺呢度咧我就唔逐個讀出，同學可以自己去睇。咁比較重要咧就係 physical health 同 mental health 嘅一啲用字啦。咁同學咧其實為咗舉例方便啲啦，或者喺 elaboration 入邊可以用到多啲嘅專有名詞咧，都可以記一記一啲 physical health problems 同埋點樣可以去 improve physical health。唔需要好深入，真係每一個字都記熟啦，但係起碼你可以 up 到3-5個都會比較好。同埋雖然呢度可能有啲同學冇讀 biology 啦，但我都盡量 include 咗一啲比較常用或者比較 general 嘅字眼，譬如係新冠病啦，或者係一啲肥胖有關嘅疾病，咁同學都可以記一記，方便你哋舉例子嘅時候用。咁 mental health 一樣啦，我都列出咗啲 mental health problems 同埋有啲咩方法去解決呢一啲嘅 problems 啦。咁其實以往都有出過關於心理健康嘅一啲題目嘅，咁同學都可以記一記，譬如同 depression 啊，或者係同 anxiety 有關嘅一啲疾病嘅名稱。咁同 technology 唔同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度咧唔用古今對比，比較多咧會用正反對比嘅。通常我哋會比較 negative 嘅 health effect 同 positive 嘅 health effects。咩意思咧？我哋可能會講 overtime work versus normal hours 有啲咩唔同，或者係冇 open space 同有 open space 對健康嘅影響有啲咩唔同。咁呢一個咧係 elaboration section 5咧，我哋會再詳細講嘅。但係呢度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我哋好多時咧會用正反對比去 highlight 有嗰個措施同冇嗰個措施對某啲持份者嘅健康有啲咩分別，從而去突顯佢嘅影響。咁第三個 hot topic 咧就係全人教育 holistic education 或者 all round development 全人發展等等。咁之前咧都提過好多題目都係同教育有關啦，或者係喺一啲喺學校入邊發生嘅議題。咁所以咧呢一個 topic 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首先講下第一個論點啦，我哋就可以話某一個建議有助促進學生嘅全面發展。咁因為佢可以促進到全面發展啦，咁所以呢個絕對咧係一個 positive 嘅影響啦，或者係支持呢一個方案嘅一個立場嚟嘅。咁一樣可以參考翻呢度嘅 topic sentence 啦。
例子2015年海外升學對學生嘅影響，呢一個咧係 expository essay 入邊嘅 impact 啦。咁我哋呢度集中講嘅係 positive impact，我哋就話 overseas study 咧會對學生嘅全人發展有利，因為佢哋可以認識其他國家嘅 culture 啦，同埋 gain 到一啲好重要嘅生活技能，或者係擴闊佢哋嘅視野。第二個論點就調轉啦，某一個提議同全人發展嘅原則不符，咁佢就絕對係一個負面影響啦，或者係一個反對呢一個提議嘅論點嚟嘅。咁例子2012年 virtual sports versus real sports， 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帶出 virtual sports 係冇咁好。點解啊？因為咧，其實 virtual sports 係冇任何嘅社交噶嘛，都唔需要同任何人去交流或者溝通，就可以完成咗個遊戲或者運動啦。咁從而咧就帶出佢唔可以建立到我哋嘅 interpersonal skills 同埋溝通嘅能力。咁所以咧就係違反咗全人發展，所以咧我哋就覺得 virtual sports 冇咁好啦。第二個例子 practice paper 嚟嘅 removing PE lessons 呢一個建議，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argumentative essay 啦。咁如果我哋係反對呢一個提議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話 cancel 咗 PE lessons 係會影響到一啲可能喺運動好叻嘅同學嘅發展啦，或者我哋會令到同學有少啲機會去學唔同嘅運動，咁從而咧就 contradict 咗全人發展呢一個原則啦。咁所以就要反對 remove PE lessons 呢一個建議。咁呢一個咧就係點樣用呢一個論點嘅一個例子。咁其實逢親講到 education 全人發展呢一個咧，我哋都會有一個比較特定嘅 elaboration framework 嚟嘅。第一步我哋可以先講下而家個 current problem。咁 current problem 點解要推全人發展啊？個問題就係可能香港嘅教育制度咧係比較 focus 喺 exam 上邊嘅，咁從而咧令到大部分嘅時間或者資源都會側重咗喺學生嘅成績啦，或者係學術方面嘅發展。第二步我哋就帶出 all round education 嘅重要性啦，就話其實咧去培養翻同學嘅全人發展咧，學校應該係要同時去兼顧學生嘅德智體群美。咁呢度就係 moral、intellectual、physical、social 同 athletic 啦。咁我哋都可以直接就帶出話，某一個範疇嘅發展咧都係好重要嘅，咁都可以。咁有兩個方法去帶出 all round education 嘅重要性。最後就係講呢一個提議可以點樣達到 all round education 啦。譬如前面講海外升學呢一個 proposal 同 all round education 入邊嘅邊一個範疇有關呢？或者如果我哋係推行某一項同運動有關嘅活動，係同呢個邊一個範疇有關或者有利咧，咁我哋解釋翻用翻呢一度相應嘅字眼咧就可以噶啦。咁因為可能同學比較少接觸德智體群美唔同嘅一啲 social phrases 啦，咁所以呢度咧我都總括咗一啲比較重要嘅字句俾大家。咁如果你係需要描述德智體群美嘅呢一啲範疇咧，就可以用翻呢度相應嘅例子啦。咁呢一度咧都有一個 example paragraph 俾翻大家嘅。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sample topic 啦，就係講我哋應唔應該喺學校落實 annual school marathon。咁呢一度咧，我哋嘅立場咧係 positive，即係應該。咁論點就係因為呢一個提議可以有助促進學生嘅全面發展。咁個推論嘅方向咧就可以係側重於德智體群美入邊嘅體啦，即係可能學生嘅體育或者體能方面嘅發展。咁譬如係佢嘅耐力啦，或者佢肌肉嘅強壯，都係可以透過 annual school marathon 去培養到嘅。咁另外一方面啦，其實 annual school marathon 咧都可以建立到同學嘅體育精神啊，或者培養到佢堅毅不屈嘅呢一啲 qualities。咁從而咧就可以促進到學生嘅全面發展啦。咁呢一個例子咧就可以 show 俾大家睇，我哋點樣咧去用前面講嘅論點喺同學校有關嘅題目入邊啦。